無論係幾資深嘅化妝高手，曾經都出現過以上嘅失敗個案。眼影粉跌晒落眼套，眼線過粗，哎呀，唔小心夾到個眼皮添。好用心搽眼睫毛，點知一個黑黐花晒。黐假眼睫毛嘅時候呢，總係黐住個睫毛鉗嘅。搽胭脂上下唔平衡啊！今次手上用緊嘅呢，就係無敵跌粉組合，分別係莎莎同埋卓越購入嘅。咁而家我首先將眼影掃喺個眼皮度先啦。其實大家選購眼影嘅時候呢，可以留意翻下邊會唔會有太多多餘嘅粉末。如果有好多嘅話呢，即係代表容易飛粉，咁就會好似我咁樣跌晒落個眼套度噶啦。咁出現以上嘅情況呢，大家千祈唔好攞紙巾去抹喎，亦都唔好攞棉花棒去抹開，因為咁樣呢會越抹越污糟嘅。大家可以利用棉花棒啦，黏一啲遮瑕膏啦、遮瑕液，又或者係粉底都可以嘅。用印壓嘅方式呢，將多餘跌咗喺眼套位置嘅眼影印走佢。記得千祈唔好抹，記得係要印開佢。眼影印咗七七八八之後呢，就可以攞另一邊嘅棉花棒啦，或者手指印翻淡嗰個遮瑕膏嘅。對於新手嚟講呢，眼線呢應該係最難控制嘅部分啦。但係其實呢，好多時候高手都會喺呢一 part 出錯，左加右加，最後眼線越加越粗㗎。過粗嘅眼線呢，會令到望落去對眼更加細㗎。咁所以呢，我哋都需要修正嘅。攞個啡色嘅眼影啦，將啱啱實滴滴黑實實嘅眼線呢 blend 翻鬆嘅，做一個漸變嘅效果。盡量將啱啱黑色嘅眼線 blend 翻鬆啦，做一個漸變嘅效果之後呢，對眼望落去呢就會自然啲，同埋望落都冇咁細嘅。有需要嘅話呢，可以畫翻條幼啲嘅眼線。有時唔小心夾到個眼皮，真係痛到入心入肺啊！咁解決嘅方法呢，就係大家小心啲夾啦。冇錯，小心啲夾呢係非常之重要噶。另外都有個秘訣嘅，就係夾嘅時候呢，微微將個睫毛夾剔起，咁就包唔會夾到眼皮啦。經常令到阿花好敏感，亦都係最難控制嘅呢，就係每次當我好俾心機搽完眼睫毛嘅時候呢，我就會忍唔住打乞嗤噶啦。唔知有冇朋友同阿花嘅慘況差唔多呢？我都唔明點解總係呢個時候先嚟打乞嗤嘅，真係懵死我啊！咁修正嘅方法呢，同啱啱眼影嗰個差唔多嘅，咁但係呢，睫毛液會比起眼影呢難推啲嘅，咁我會建議大家可以用一啲液體啲嘅粉底啦，又或者遮瑕液去處理嘅，咁都係啦，唔好推，記得係要用印嘅方式將嗰個睫毛液呢帶走嘅。如果黐假眼睫毛總係左彈右彈前彈後彈的話呢，可能就係個睫毛本身太硬啦，大家要揀翻啲個梗軟身啲靚啲嘅假眼睫毛，就可以避免呢個問題啦。如果都係覺得難黐的話呢，可以好似阿花咁用呢一類假眼睫毛夾，又或者其實大家可以用翻眉夾都得嘅，攞嚟輔助幫我哋容易啲黐個假眼睫毛啦。另一樣亦都係好猛嘅呢，就係當我黐完假眼睫毛嘅時候呢，咁個夾要離開個假眼睫毛噶嘛，佢就總係黐住個夾嘅，搞到我又黐極都黐唔完。咁其實解決方法呢，好簡單嘅啫，大家只需要攞張紙巾抹一抹走個鉗上面多餘嘅膠水呢，就 OK 啦。有時膠水厚咗呢，未必乾得透呢，大家只需要攞個眼線筆將嗰個白色嘅膠水呢填翻滿佢呢，就可以解決呢一個問題噶啦。有時候呢，太過專注望住一塊面咁樣搽胭脂的話呢，好容易會變咗一高一低嘅。咁個修正嘅方法呢，就比較麻煩，但係都有嘅。咁我哋目標呢，就係要將兩個胭脂平衡翻佢先。咁樣呢，要減就比較難，所以呢，我決定加嘅。咁我哋將個胭脂掃上面嘅胭脂掃走去先啦，因為我哋要一支乾淨嘅掃。跟住呢，將面上面嘅胭脂推開佢，將兩邊嗰個胭脂嘅範圍同埋高低呢掃翻一樣嘅。
咁記得咧，大家搽胭脂嘅時候咧，就唔好控埋塊鏡度搽，拉返遠少少，咁就冇咁容易會上下唔平衡噶啦。平衡返兩邊面個胭脂之後呢，我哋喺上面加個粉餅，咁出嚟嘅效果呢，就好似喺皮膚入邊滲少少紅色出嚟咁樣，唔需要怕範圍太大會變得好紅好搶眼嘅。今次嘅分享係咁多，希望大家會鍾意啦，拜拜。自從那一天起，我自己做決定。